我記得因為即係有陣時喺返緊學嘅時候，自己又即係專心唔到，跟住可能做好多好奇怪嘅嘢，咁就俾老師覺得哇呢個細路好曳，即係佢完全心不在焉咁樣，都唔喺個班房度。Lincoln 係 Christine 馬路明推動品格教育早期嘅學生，呢一日師生聚舊，一齊話當年。我記得你第一年咧嗰時係真係得6歲嘅啫，我哋做緊我哋第一次嘅籌款活動，你主動問我嘅，就話我可唔可以之前嗰晚嚟幫手 set up？咁我話哇6歲小朋友咁主動嘅，真係好少有。之後嗰日咧就真係做活動嗰日咧，你就負責去買呢啲相架嘅。咁我最記得，我唔知叫咩，我最記得喺嗰張台咧，其實已經清晒㗎啦，係得一樣嘢喺上面嘅啫，就係個價錢牌。價錢牌咧係寫住 photo frame 45蚊，你知唔知你做啲啲咩？我買咗個價錢牌。哇！我哋真係覺得好驚訝，因為一個6歲嘅小朋友係可以咁主動去做一樣嘢啦，係主動唔係幫自己喎，係主動去幫人。即係平時冇機會去發揮，去做啲咁有 impactful 嘅嘢。咁我諗即係嗰一刻個 thinking 就係哇，我而家有咁好，有即係有咁多 resource， 有咁即係點樣可以？即係做得更好去 bring impact， 咁之後我諗其實去到嗰個位我都已經好 enjoy 自己，已經係真係 on a high， 一路繼續賣乜都賣晒，總之咧籌錢咧就最重要。被賦予發揮空間嘅 Lincoln 成為咗一個主動積極幫人嘅小朋友，但原來喺遇到馬路明呢位良師之前，佢曾經都令到學校老師同媽咪好頭痛。Lincoln 就比較 unique 嘅。叫佢行左，佢又行右；見佢行前，佢又行後。同埋因為3個小朋友讀埋同一間學校咧，所以啲老師就會成日有 feedback， 就係話啊細佬佢點解上堂咁嘅？上黑堂佢又會中意行嚟行去啊，中意同學仔傾下偈啊。先生教書佢就會睇咗第二本書啊。咁當其時差唔多都係到咗一個 stage， 唔知點算好嘅，都有揾 psychologist 嘅 support 啦。例如又會做啲 assessment 啦。咁去到每一次嘅 psychologist support 咧，都好似上一堂或者睇醫生咁嘅，都差唔多絕望㗎啦。咁我就見到 Miss Christine James， 我諗我哋去設計課程嗰陣時，我係覺得呢樣嘢係其中一樣最重要嘅嘢，就係每一個人知道佢哋獨特之處。我成日都覺得做老師咧，好似做一個偵探咁樣，就係要發掘或者研究下其實個原因係咩咯。你淨係改佢個行為，其實你唔會嘅，你會知道個原因，背後嘅原因係乜嘢咧，就唔會真係針對到嗰件事。我覺得你係一個互動式嘅人嚟嘅，即係你學嘅嘢係一定要去參與嘅過程係要好深刻，你先會係識應用。我記得有一次我哋即係啲老師俾咗可能10支好幼嘅木條我哋，跟住又俾啲膠紙我哋，咁就係點樣去整一條好長嘅橋 ，and 佢唔係淨係要長喎，佢仲要好強硬，咁就其實嗰個好 lesson 啦，就係教你點樣人同人之間即係個 friendship 點樣可以令到佢哋好硬淨，即係你可以好開明咁樣溝通嘅，乜都可以講嘅。咁同埋嗰樣就係除咗嗰樣之外，就係 perseverance 啦，即係你要好有毅力，係唔可以放棄嘅，慢慢進步，慢慢進步。咁就其實你睇唔到個 progress， 但係慢慢最尾你就會睇到哦，做好晒就成個大嘅 image 咯。由於被理解，令 Lincoln 開始變得受教，佢嘅改變亦得到學校老師嘅認同。到6年班嘅時候，我記得校長咧叫佢做一個好重要嘅 role， 就係出去喺一間外國嘅學校度，同佢全級嘅人面前講一個 speech 咯。我相信老師俾得佢做，當然係睇到佢有一路嘅成長。同佢細個係不一樣咯。咁你到你去中學，去外國讀書，甚至乎去大學，你都一路，我哋都有聯絡啦，有溝通啦。咁我想問，我記得你有一次同我分享過嘅，你話寄宿學校嗰度咧，其實你都係用到你喺 James 學到嘅嘢。即係初入到去就唔係融洽得好好同啲朋友，咁嗰陣就反而覺得自己做啲 reflection， 我記得即係要做反思，又係 James 學到好重要，就係俾人蝦 instead of 自己即係
再發多啲猛整啊，或者再差啲就 take a step back， 諗一諗點解人哋會蝦我咧？有乜原因？因為一隻手拍唔響㗎嘛，咁就慢慢諗啦，咁就分析，咁就改，即係再問下自己，呢樣嘢係咪真係會煩到人嘅咧？點樣可以做人 considerate 啲啦，有多啲 empathy， 咁就係明白咗，可能嗰個位我真係做得唔係好好嘅，咁又係 take a step back 反思，跟住再進步咯。即係我細個自己可能都係咁樣，唔識分啱同唔識分錯，咁就變咗個人好亂。咁其實呢啲嘢就係即係啱啱講就係 fundamentals， 好似你個腦嘅種子，你真係要明白要做一個點樣嘅人，因為呢啲全部 thoughts 都會 change into 你人生嘅 intention，咁你做嘅嘢都會好唔同。